好，大家好。咁今日要講嘅咧，其實咧就係咧直線方程 equation of straight line 嘅。咁首先乜嘢咧係 equation of straight line 咧？首先我哋畫一條線先啦。好啦，如果有條直線係咁樣穿過 origin 嘅，穿過 origin， 而上面啲點係咁樣嘅。好啦，咁究竟我哋點樣可以用一條 equation 去代表呢條直線呢？其實呢條 equation 咧就好簡單嘅啫。equation 背後咧有 x 同有 y， 咁 x 同 y 咧就係講緊話喺呢條線上面究竟佢哋兩個嘅關係係點啊？咁你可以留意到咧呢條直線咧，佢每一點咧個 x coordinate 同 y coordinate 都會係一樣嘅。咁所以咧，其實如果我哋要用一條 equation 去表達呢條直線，我哋只需要寫 y 對 x 就得啦。即係 y 對 x 咧已經描述到呢條線上面每一點嘅 x 坐標同埋 y 坐標之間嘅關係係點。咁舉多個例子啦。第二個例子呢個，今次同頭先有少少唔同啦。好，今次咧，你會發覺個 y 坐標咧，永遠都係個 x 坐標再加一嘅。如果我哋要用一條 equation 去表達佢哋之間嘅關係嘅話，我哋就會寫呢個啦 ，y 對 x 加一。咁所以咧，其實咧一條 equation of straight line 或者一條直線方程啦，講緊嘅嘢其實就係嗰條線上面嘅點入邊 x 坐標同 y 坐標之間嘅關係究竟係啲咩？呢一個就係兩個會一樣，呢一個就係講緊 x 坐標加一就會等於 y。咁之後咧，你會遇到好多情況咧，都係佢俾咗條直線你，跟住咧可能同你講話呢個直線嘅方程咧就 y 對 3x 加一，跟住同你講條直線可能穿過某一點嘅，可能穿過一點叫 A 就叫做一問號咁可能叫你揾翻個問號出嚟。咁呢個時候咧，其實咧我哋咧就可以直接咧將個 x 對一咧代翻落去。因為啱啱講過直線方程嘅意思就係講緊描述緊佢條線上面嘅點嘅 x 坐標同 y 坐標係咩關係。如果我哋知道其中一個嘅，咁即係話隔離嗰個，我哋就可以透過呢個關係揾到啦。咁所以我哋個 y 咧，其實咧就會係3乘咗1再加1，咁所以就係個4啦。所以個問號咧其實咧就係4嚟嘅。呢個咧係直線方程好常用到技巧，就係咧代翻啲點落去嗰條方程度。好，咁呢個咧只不過係直線方程 equation of straight line 嘅即係基本概念啦，即係究竟乜嘢係 equation of straight line。咁去到後邊咧，我哋咧就會講翻咧點樣寫條直線方程出嚟啦。咁第一個 case 咧就係如果我知道嗰條線上面嘅其中一點，亦都知道呢條線咧個斜率咧個 slope 咧就係3，譬如呢個情況咁樣啦。呢個情況我哋會叫做咧就係咧一個 point 再加個 slope，一個 point 再加個斜率。咁呢個我哋點樣寫直線方程咧？其實我哋就會咁樣啦。我哋咧就假設有一點叫 xy，就喺條線上面嘅。咁我哋就話呢一點咧，如果要同1、2呢一點喺同一條線度，喺呢條線度嘅話，佢嘅斜率就要係 m 啦。咁所以咧，我哋就會寫一次斜率個公式出嚟嘅。y 減2 x 減1相除等於3。咁咧將呢個 equation 做翻啲化簡。呢一個 y 對 3x 減1就會係佢嘅直線方程啦。呢個情況咧就係一個 point 再加個 slope 嘅。咁我哋寫一個 general 嘅情況出嚟啦，就係如果有一點叫做 x1、y1 喺條線上面，跟住知道個斜率就叫 m1嘅。咁我哋個 equation 咧就會係 y 減 y1除 x 減 x1
等於 m1 啦。咁有啲書咧會直接寫呢個嘅 y 減 y1等於 m1乘 x 減 x1。咁但係咧其實我哋通常咧就直接寫呢個都冇問題㗎啦，因為咧我哋最後化簡嘅時候好多時都會將 x 減 x1咧就乘過去對面嘅。咁呢個就係一個 point 就加一個 slope 嘅情況。好，咁去到後邊啦，我哋去到後邊咧就會講咧兩個 point 嘅情況嘅。咁兩個 point 嘅情況咧，咁啊首先寫個例子先啦。假設一個 point 1、2，另一個 point 3、4。今次咧我哋知道兩個 point，但係唔知道 slope。但係其實咧 slope 咧係可以計到㗎嘛。個 slope 咪就係4減2除翻3減1咯。咁所以咧經過少少化簡就係1嚟嘅個 slope。咁變咗而家咧其實係有 slope 有兩點 coordinates 嘅。咁呢個時候就可以好似頭先個方法咁樣寫條 equation of straight line 啦。咁我哋就會寫翻 y 減2除 x 減1等於個 slope 啦。咁呢個時候咧，其實你哋揀1、2或者3、4嚟寫呢條直線方程咧，其實寫出嚟個結果都會係一樣嘅。咁我哋做翻化簡啦。咁就係呢個啦 ，y 對 x 加1啦。咁所以咧，如果我哋做一個 general case x1、y1、x2、y2 有兩點 coordinates， 跟住我哋要寫條 equation of straight line 嘅，就會係 y 減 y1 除 x 減 x1等於個 slope。咁個 slope 係咩咧 ？y2 減 y1 除 x2 減 x1。呢個情況咧就係咧兩個 point， 但係冇 slope 嘅時候，我哋就會用呢個方法去揾 equation of straight line 啦。咁所以咧，下次遇到題目嘅時候咧，其實如果佢哋要你揾一條直線方程或一條 equation of straight line 嘅，其實你嘅目標就係一係就揾兩點坐標，一係咧就揾個 slope 或者揾個 slope 同埋再加多一點坐標。即係都係從住呢兩個方向去做嘅，最主要。好。咁咧，另外咧，我哋咧會講少少咧，就係咧比較特別嘅 equation 嘅，分別咧就係咧 vertical lines 啦，同埋 horizontal lines 嘅。好，咁我哋先講咧，就講咗 horizontal 先啦。咁 horizontal 我假設咧，佢呢度 cut 到3呢點啦。horizontal line 嘅 equation 要係點樣寫嘅咧？其實就咁樣嘅。我哋會發覺呢條 horizontal line 上面嘅點，所有點嘅 y 坐標都係一樣。發覺所有都係3嚟嘅，但係 x 咧就冇限制。咁如果我哋用一條 equation 去表達嘅話，我哋點樣表達 x 同 y 之間嘅關係啊 ？x 就冇限制 ，y 就永遠係3。咁所以其實 x 同 y 根本上就冇關係嘅。咁所以我哋條 equation 入邊咧，就淨係得 y 啦。條 equation 就標明咗 y 永遠都係3，咁就已經足以咁樣描述到呢條 equation 啦，即係描述到呢條直線嘅位置。咁如果呢個通到嘅話咧，咁隔離呢個咧，假設啦，譬如 cut 到4呢點啦，隔離呢個咧其實咧就係 x 等於4啦。因為你發覺上面所有嘅點嘅 x 坐標都係4，但係個 y 坐標就冇限制嘅。OK 咁呢個咧就係一啲比較常見嘅直線嘅方程，而你又要知道佢係點樣寫嘅。好，咁另外咧仲有啲好 common 嘅就係呢個。如果條直線係咁樣45度，呢個咧我哋就會叫做 y 等於 x 如果條直線今次咧我唔知佢幾多度，但係咧佢一定穿過 origin 嘅話咧，呢啲直線咧我哋都可以叫做 y 對 mx 嘅。咁至於咧個 m 係幾多咧，就視乎嗰條線有幾斜啦。即係下次人哋同你講有條線
叫做 y 對 mx 嘅話，其實你已經知道佢係穿個 origin 嘅線嚟嘅。好，咁啊，另外咧仲有一 part 嘅，另外仲有一 part 咧就係咧一個叫做 inclination 嘅嘢，中文係傾角啊。咁咩係傾角咧？就係講緊條直線，如果同個 x-axis 從個 x-axis anti-clockwise 咁樣數隻 theta 出嚟嘅，我哋呢個咧就叫個 inclination 啦。咁呢個有咩特別咧？其實咧就同個 slope 有關嘅。呢隻係 inclination， 呢個都係嘅。總之係 x-axis 跟住 anti-clockwise 咁樣數。咁呢個 slope 會係咩咧？呢兩個 slope 咧就係就咁將佢 tangent theta 嘅。咁所以下次如果你見到個 graph 可能有個 inclination 俾你嘅，其實即係俾咗個 slope 嚟啦。好，咁大概咧寫 equation of straight line 咧就講到呢一度啦。咁我哋下一段片咧就會講咧點樣從個 equation 度揾翻一啲重要嘅 information 出嚟嘅。